大家好，我係貓哥啊！嗱，咁快又到月頭啦，咁啊月頭梗係要揾啲嘢講啦。咁正當我揾緊車嘅時候咧，Mini GT 咧就出咗 Kaito House 嘅系列啦嘅最新作品就係呢架 GT-R 嘅33啦。咁其實呢一部車咧可以話係各大媒體嘅一啲即係車仔嘅模型車媒體入面咧都攞到相當之高嘅評價啦。咁今集咧我哋就會一齊嚟睇下佢呢一個咁特別嘅車嘅一啲細節以及各樣嘢啦。咁啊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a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好啦，咁呢一部車咧，我亦都揾翻少少關於呢一部真車嘅資料啦。咁其實Kaito 今次呢一款車咧，其實係同真車嘅世界咧係有咗一個連結嘅關係嘅。咁呢一部車首先講咗先，原本嘅樣子咧，其實係來自於漂移賽車手吉原大二郎咧。佢呢一個賽車手嘅一部 GT-R 啦，咁佢當時講少少佢嘅背景啦，喺03年嘅 D1 漂移大獎賽裏邊咧，而去進入呢一個圈子啦。咁啊，機後咧佢亦都買咗呢一款車，其實佢呢一款車係一款普通嘅 GT-R 嘅 R33嘅，咁中間咧就搭載咗大量嘅 Greedy 嘅配件啦，咁啊再最後配上咗 400R 嘅包圍外觀啦。咁啊，亦都向呢一個 400R 嘅日產呢一款咁特別嘅車去致敬啦。咁呢款車咧，喺2022年嘅SEMA展咧，即係 SEMA 啦，亦都係有首次亮相過嘅。咁啊，經過咗 Kaito 去進行一個設計美化咗之後咧，令到車身喺唔流失一啲大量嘅設計線條之下咧，又再一次去提升咗呢一部車同埋突顯車身嘅線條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我哋一齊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咁我哋咧已經睇到呢一部車啦。咁其實呢一部車咧可以話係更加真化，係好似接近我哋平時見到嘅真實嘅車啦。咁但係對比起過往以前阿 Jun 咧，即係 Kaito House 咧，佢哋所設計出嚟嘅 Hot Wheels 化咧，以前俾一種感覺咧，都係話好似着咗一副裝甲嘅感覺啦，而逐漸形成我哋而家睇到嘅樣啦，可以話一個突破嚟嘅。你亦都冇諗到咧，原來 400R 再加上 Kaito 化之後出到嚟嘅效果會咁特別，同埋令人哋眼前一亮嘅感覺啦。嗱，咁整體顏色方面咧，就還原翻原廠 400R 嘅經典嘅顏色啦。咁呢一款就係大家好熟悉嘅星光銀啦。咁啊，再配上一啲經典嘅拉花設計，例如呢一條好經典嘅車線啦，以及下面嘅 Greedy 啦，咁因為佢當中亦都用，啱啱都有講過話，佢用上咗大量嘅設計啦，同埋裏邊啲內部嘅零件啦，咁每一個位置咧都可以睇得出佢哋一啲細心嘅位置啦。咁今集咧，我哋就真係可以攞翻一架真車同大家去做一個對比啦。咁我哋先從一啲細節位置講起先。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開始講起先啦。咁其實咧 400R 我諗大家合埋隻眼大概都知道係乜嘢樣噶啦。咁但係今次咧經過咗 Kaito 化之後咧，車身嘅車闊度明顯地增加咗唔少啦。咁但係呢一種設計咧係依然有保留到原廠嘅味道之餘咧，亦都有啲細節係非常之多嘅。咁首先我哋值得留意嘅部分咧，當然第一個部分就係車頭大燈嘅三盞燈嘅位置啦，相當之靚嘅。晶瑩通透度咧係十足之餘咧，喺裏邊嘅位置亦都可以見到三盞嘅大燈位置啦，咁啊非常之清晰立體嘅。咁啊整體嘅前面嘅部分嚟講，當然就係我哋成日見開嘅 400R 式樣啦。咁但係咧值得留意嘅係咩咧？經過佢依然有保留一啲細節，除咗話我加闊咗沙板之外咧，喺內部嘅一個我哋叫做冷卻器嘅水箱位置咧，呢一度咧，如果真車嗰個咧係銀色噶啦，大家都熟悉都見開噶啦。咁但係呢度咧就換上咗黑白字嘅 Greedy 啦，去突顯出佢呢一架車真係用上咗大量嘅零件之餘咧，係一個我哋叫做前面嘅頭鏟嘅部分咧，喺呢一啲位置嘅細節紋理度可以話係完成度非常之高之餘咧，通透度啦喺入面嘅我哋叫做凹痕嘅位置啦，亦都係相當之立體嘅。咁啊，固然之買得 Kaito 咧，當然就其實但係上一集咧我都有講過，大家都話點解你冇開個冚嚟睇下咁樣嗱，咁啊而家開俾大家睇啦。咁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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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家開俾大家睇啦。咁
咁其實咧，Kaido 咧最招牌當然就係佢打開頭冚後嘅見到呢一副引擎啦。咁其實呢一副引擎咧，睇翻真車資料啦，咁其實佢係一副普通嘅 RB26嘅引擎嚟嘅。咁啊，經過咗大量嘅 Greedy 套件之後咧，個匹數非常之強啦，超過咗500匹噶啦，非常之犀利嘅。咁啊喺裏邊嘅細節位置咧，除咗會見到引擎嘅一啲我哋叫做 label 嘅位置，一啲黃色、藍色以及一啲字體嘅點綴位之餘咧，甚至佢連一個我哋叫做喺碳纖嘅內部結構位置咧，啲進氣嘅我哋叫做焦嘅位置啦，以及一啲進氣嘅位置啊，焦嘅一啲我都用上咗碳纖之餘咧，頂巴嘅位置當然就有 keep 到 Hot Wheel 嘅一種好特別嘅 style， 就係上面一條電導式嘅頂巴。咁呢啲咧亦都可以睇到佢一啲設計上面嘅心思啦。另外最左邊嘅位置會見到 Kaido House 嘅字嘅，咁而且咧佢亦都有做咗少少嘅舊化喎，真係鼓勵唔到喺啲位置做得好細心。喺機件上嚟講，你可以話冇得輸嘅呢個設計。咁啊，合翻埋架車啦，咁我哋又可以睇下咧。其實咧400R 咧經過咗一個咁闊，你大家會見到咧，其實成份車頭嘅位置經過咗咁闊，我諗起碼每邊都多咗3mm 啦，闊度啦，咁啊兩邊加埋6mm，相當誇張嘅設計。你冇諗到咧，原來400R 都可以咁樣玩法啦。嗱，咁嚟到沙板嘅部分，當然就係佢最招牌嘅部分。今次冇再用一種好似裝甲式嘅效果，而係用上咗一個我哋叫做我可以叫佢做好似膨脹式嘅感覺啦，即係例如好似吹波波嘅感覺啦，將呢一啲位置吹闊咗，令到佢咧可以用更加大嘅 offset 嘅 link 啦。咁呢一隻 link 咧，其實同翻原裝嗰隻 link 咧係類似嘅，咁但係當然啦，依然有佢好特殊嘅風格，就係一個金屬嘅鐵圈啦。咁呢個 offset 做得非常之深嘅呢啲位置，當然就係真車做唔到啦。咁但係呢一度就表現得非常之清楚啦。咁咧，亦都要講多少少啦。由呢一條線拉花嘅位置一路伸延至去車尾嘅呢一條線咧，陣間我哋會講，當然就係招牌嘅400R 拉花啦。咁啊，突出度個自然度咧，其實比起過往嚟講咧，係靚咗好多好多。即係所以各大車嘅媒體都有講話，點解佢今次呢一部可以攞到咁高分嘅原因，因為佢將現代嘅真車文化再糅合咗佢自己嘅一個風格，然後再做一個突破出嚟衍生嘅產物，係會咁樣咯。好啦，我哋講下其他部分先。好啦，咁嚟到車側嘅部分啦，當然最重要嘅部分，我哋啱啱前沙板講完，當然要講埋後沙板嘅部分啦。呢一個超大嘅 pat pat 咧，可以話係將真車同埋幻想出嚟嘅一樣嘢去形成咗大家見到嘅結晶品，所以睇到 June 咧喺一個突破上面非常之犀利，而且咧佢會令你感覺咧佢已經唔再係一份額外安裝上去嘅，而係佢真實世界係有一部咁樣嘅車咯。咁啊超誇張嘅一個設計啦。嗱，值得留意嘅有幾個部分啦。啱啱都有講過呢個400R 嘅呢一個拉花之餘咧，我哋可以講下呢個 Turn 14嘅呢一樣嘢咯。我都發覺點解成日會見到呢個字咧？講少少冷知識啦。咁其實呢一間咧係一間幫人哋即係幫一啲真車工。即係真車嘅玩家啦，去做一個全倉服務嘅一間物流公司嚟嘅。咁佢個老闆咧之後亦都係有搞咗一個我哋叫做呢度啦，大家可以見到啦，叫做 Pit Pack Dock 呢一個嘢。咁其實呢一個係乜鬼嘢嚟嘅咧？我開頭都有諗緊，跟住俾我揾到啦，原來係佢哋搞嘅一個汽車媒體嚟嘅。咁亦都會有一啲唔同嘅過往咧，其實都有同過唔同嘅車款去做合作，包括寶馬啦。最近佢哋同咗寶馬合作嘅。每一款車咧都可以有個獨特嘅風格啦。咁我亦都好希望咧之後可以見到咧阿 June 咧可以再同佢哋合作出一啲更加多唔同 Kaido 化嘅車啦。大致係咁啦。咁我哋又講下車尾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啦。第一點啦，我哋先唔講呢4盞燈先，我哋先講我其實咧
做 GTR 睇咗咁多款 GTR 33咧，當中值得最留意嘅部分就係尾翼嘅部分。佢呢一份尾翼咧係用上咗一體式嘅設計啦，無論喺後膊以及一個我哋叫做橫切面去睇啦，都係非常之薄，而且呢個細節紋理咧同真車亦都係相若啦。有值得留意嘅當然就係尾翼嘅部分係有做到碳纖紋理嘅，做得非常之靚嘅。咁啊嗱，我哋從咁樣嘅角度去睇啊，你哋就會發覺究竟架車真係實際大咗幾多咯？真係好誇張嘅，好似突然之間呢套係超級爆開出嚟咁樣，成個脹開晒。呢種感覺呢，即係如果我喺度諗緊啫，如果呢一架車真實世界真係做咗出嚟，唔知係可以跑幾快咯？佢個 offset 咁樣會唔會過千匹咯？可以玩直線都真係唔知呢啲，因為佢咁闊呢，可以做好多嘢。咁啊嗱，講埋個尾泵把啦，尾泵把當然就係同翻400R 嘅致敬嘅款式一模一樣啦。值得留意嘅係死氣喉嘅。原裝真實嗰架咧係 Greedy 嚟嘅，咁啊鈦合金死氣喉啦，咁但係咧呢度當然就 Kaido 化咗之後咧就變上咗一個電導面，你會發覺咧佢喺好多細節上面咧都係用上咗一個電導嘅質感咧去表達翻佢而家一啲佢堅持嘅一個設計啦。咁啊最後另外一點就係四盞水晶圓燈嘅通透度咧，我自己咁睇啦都 OK 嘅，咁但係咧如果再做得再靚少少咧，例如喺嗰個紋理上面嘅處理再多少少咧，成架車簡直就係完美㗎啦。咁啊，最後一樣嘢啦，咁其實我睇過呢一啲外國玩家咧，將呢一部車咧，將呢一隻 link 拆走咗之後咧，換翻一啲基本嘅 link 咧，成架車係真係好似一部真車咁咯，非常之正嘅。而且咧，整體嘅完成度咧，可以話係 Mini GT 嘅一啲超高嘅級數嘅一啲款式嚟嘅。無論係一個，我哋成日都講話咧，有陣時候我哋成日做開冚位咧，其實今年有好多牌子都陸續去做一啲開冚位啦。喺開冚位嘅我哋成日都講話開冚位嘅鬆緊度嚟講咧，Mini GT 咧喺呢一啲位置捉得非常之好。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有唔同嘅開冚嘅車，例如Fail 冚嗰隻啦，咁同埋一啲其他牌子我都有嘅。咁但係咧，開冚嘅鬆緊度嚟講咧，直接影響你嗰個整體嘅感覺啦。同埋咧，如果以後咧呢度有多支撐杆咧，咁啊真係完美啦。不過有時有啲嘢我成日都講，邊有咁多完美啊 ？OK 㗎啦，係啊，大致係咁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當然都係眾望所歸嘅。呢一款車我係會俾佢10分滿分嘅，因為之前已經各大嘅唔同媒體都係評佢為一個最佳嘅一個車款之一啦。咁無疑地呢一部車的而且確係可以將現實世界同埋幻想世界去形成咗一個完美嘅結合體啦。咁呢一架車咧係可以呈現到喺我哋眼前咧，係相當之唔容易。當然啦，有 Mini GT 嘅呢個我哋叫做水準嘅 quality 啦，咁啊先可以呈現到呢一個效果。無論喺個開冚嘅位置、鬆緊度、罅隙度嚟講咧，非常之好嘅。最緊要咩啊？佢呢個油都夠硬啊，唔會吸兩嘢就爛啊嘛。呢個係好重要嘅嘢嚟嘅。咁啊，再配上個人偶啦，亦都係咁講啦，配埋咗去，成件事就唔同晒啦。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買嘅。我估佢之後應該會出黃色添啊，唔知會唔會有添。有嘅話，大家可以不妨去買嘅。大致係咁啦。咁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下成部車啦。咁由於呢一部嘅 GTR 咧，令到大家對於 Kaito House 嘅一個過往嘅印象咧，有一個新嘅突破之餘咧，亦都陸續見到佢新嘅作品，例如 NSX 啦，有一部黑白色嘅警車啦，更加貼近翻我哋現實世界望到嘅嘢之餘咧，依然都係有佢嗰一份好堅持嘅一種 Hot Wheel 嘅風格，甚至係佢自己獨創嘅一種 Kaido 風格啦。咁啊，真係好唔容易嘅。咁啊，希望佢日後出更加多好嘅作品啦。咁啊，下期講啲乜呢？就真係唔知，因為近排車仔圈真係好靜啊。我自己亦都產量本身一個禮拜有2篇，我真係揾唔到嘢講，所以即係咯，咁大家你哋有冇話想睇翻啲舊款？即係如果你哋咧想我開一啲舊款啲嘅車，即係例如
之前較早之前有出過，而我又有嘅車咧，你哋不妨留言啦，咁等我可以知道，咦，你哋都想睇呢一類片喎，咁樣或者睇呢架車啦，咁我就去拍俾大家睇啦，咁啊。嗱，一部咧就係 Honda 嘅 JS Racing 啦，咁我相信應該都 OK 多人睇嘅。咁啊，另一部咧就係寶馬嘅 E 系列啦，好似唔知 E26啊定 E31啊，我唔記得咗啦，嗰部咯。咁大家睇下呢兩部你係想要啲咩車？如果想要 Honda 嘅就打1啦，咁啊想要寶馬就打2啦。咁我睇下邊一個好，咁我講邊個啦。咁啊〜最緊要大家俾留言我啦，因為真係你哋嘅留言咧，令到我會繼續去 keep 住拍落去。因為有陣時候，即係尤其係一個大氣壓，比起過年前更加之壓抑嘅時候咧，我相信一份凝聚力係好重要咯。咁啊，希望我哋車仔圈即係大家都互相支持啦，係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啦。最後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